喂，大家好啊！我係令狐津啊，大師哥啊，多謝大家嚟我呢個頻道啦。但係喺我呢個頻道裏面，你知唔知要做啲咩噶？你哋 like 咗未啊？你哋 comment 咗未啊？你哋訂閱咗未啊？你哋介紹咗俾你身邊唔識嘅人未啊？識嘅人唔使講啦，更加應該要啦，係咪？未嘅話，你哋好快啲做啦。如果唔係，快啲離開啊！俾我知道，我真係會打鑊你哋啊！我呢個頻道好簡單嘅啫，只係會介紹一啲個股裡面嘅支持位啊、阻力位啊，我最多都係夾雜一啲唔同級別裡面嘅 MACD 啊、RSI 啊、啲線啊、柱啊、諸如此類嗰啲嘢啊，炒埋一碟啊、攬埋一住啊嗰啲咁樣啦。最後就會加插一個大家最期待嘅 simulation 啦，我就會去模擬一下個股價，如果去到我講嘅位嘅時候，無論係阻力位、支持位，佢會有咩變化啦 ，MACD 會係點啦，去俾大家一個參考嘅。咁所以如果大家想知道個股票係升係跌，記得唔好跳片睇啊！我知你哋成日都跳片睇㗎。好啦，我哋睇埋隻中國平安先，2318咁就46個5毫半啦，跌咗5毫半，1.17% 啦，成交24億啊，差唔多。咁成交比前一日就略微多咗啲，咁啊前一日22.7億啊。MACD 度向下走緊嘅，都因為都係承續緊去呢一筆啦。嗱，暫時而家股價喺個中樞裏面嘅，咁呢度有3個中樞啊，咁呢個我哋一陣間要留心先。望下周線先，嗱，周線做緊一筆向上啊，反而調翻轉啦，周線咁就企穩咗250天線，咁啊5天線就升穿咗35天同埋70天線啦。咁啊喺呢度就有兩個級別，有兩個中樞，佢就喺個中樞裏面嘅。咁啊呢度有一個女中樞，呢度亦都有一個中樞嘅。咁就暫時企咗喺裏面啦。咁就下邊少少43個8毫3有個43個8毫3呢度啊，有個支持位，咁就上邊高少少就53蚊7毫7啊。咁啊，暫時 MACD 呢度都見得到佢冇乜特別方向啊，都喺度糾纏緊啊。咁我哋望埋呢個月線先，嗱，月線呢度自己都有個中樞啊，再高少少都有一個中樞。咁啊，暫時而家喺比較近呢個中樞嘅裏面中上方嘅位置啊。咁啊，5天線同埋70天線、250天線都喺股價下低，35天線上邊壓住啊。嗱，呢度前少少都有一個中樞，個中樞底就50蚊5毫7，都會壓住咗個股價嘅。咁即係呢度啦，個情況就喺呢度。嗱，都壓一壓個股價㗎，呢度月線啊，咁啊大家都要留心啦。呢個50幾話唔記得咗添，50蚊5毫7啊，呢個位啊，咁啊大家留意住呢個位先啦，睇下有冇機會上攻嘅時候，睇下呢度會唔會有一個壓力啦。咁啊 MACD 暫時月線啊都係向下走緊啦。好啦，咁啊我哋望下30分鐘，嗱，望咗細級別，再用日線做翻個總結先。咁嗱，呢度都係做一筆落去。咁嗱，30分鐘可以睇一睇先嘅。咁啊，暫時望落去嗰筆個力度都幾大喎，呢一筆。咁啊，線背馳咗啊，呢度留心先。咁啊 MACD 線柱向上走緊嘅，不過咁嗱，呢度都係啦，做咗個底分型上緊去。咁呢度有個中樞，咁啊呢度都有個中樞啊。咁啊兩個中樞壓住啊。咁啊呢度中樞個底部就係大約46個2毫半啦，46個2毫半呢度有個中樞底，咁就喺呢個位。咁啊呢度都要留心啦，睇下有冇嗱，琴日就掂一掂啊，46個2毫半，咁就掂一掂啊，琴日46個3，跟住之後有個反彈上翻去啊，咁就睇翻上邊少少就仲有個中樞頂啦。咁啊呢個同一個中樞望下個頂部就大約46個7毫半，嗱都係啦，真係兩邊嘢夾住咗啊。呢度46個7毫半，呢度都有個位啊，咁所以暫時而家個股價琴日啦一次過就反映咗呢個中樞嘅高位同個低位啦。因為高位咁啊，琴日46個7毫半啊嘛，收46個5毫半啊，曾經試過47個4毫半，但係都將佢壓翻落嚟嘅。咁好啦，嗱呢度我哋暫時做個參考先，我哋再望一望翻呢個60分鐘先。嗱60分鐘就比較明顯少少嘅，佢個分野得咁嗱，而家都係做緊一筆落嚟。70天線呢度有個支持啊，咁嗱都係啦，對比翻落一筆啦，咁啊個力度就差唔多啦，相若啦，暫時都短少少，但係呢筆未完全完成晒啊。5天線、35天線股價上方呢度有個中樞，呢度都有個中樞啊，咁啊暫時中樞底都係好似有個支持啊，46個2毫半啊，同30分鐘一樣啊，咁啊而家進入翻個中樞，咁啊呢度比較呢個高嘅中樞嘅底下方啦叫做，咁啊高少少35天線同5天線上方，咁啊嗱。呢度啦 MACD 線柱咁就準備好似有少少收翻上去啊，咁但係都向個水底啊，暫時個力度都係唔係好足夠。好啦，我哋用翻日線做個總結先。嗱，呢度落去一筆，
嗱，暫時都係啦，做緊一筆向下。咁嗱，大家如果有留意到都係啦，佢而家嗰啲線啊，暫時上落一筆嘅線比較短啊，咁啊變相似咩咧？似而家個股價喺度收窄緊啦，即係有少少橫行格局啊。因為上落唔會好大，個波幅唔會好大，所以而家暫時你見得到都係啦。4-5呢筆雖然未完啊，咁就但係你見得到都慢慢收窄緊㗎。咁啊要睇下今日落到嚟今日翻到嚟會唔會去挑戰35天線呢個位啦？咁嗱好啦，咁啊用對上一筆去做翻個參考先。嗱，我呢度擺翻過少少先。嗱，如果用上升一筆去比啊，個力度減弱咗，即係3-4同1-2比力度減弱咗，咁即係話上升呢一筆個力度比起1-2號咁就有一個背馳啦。咁好啦。咁我哋畫翻啲位先，咁啊最緊要揾翻啲位出嚟先啊！嗱，呢度個中樞底啊，咁就較早前曾經試過一個呢個位接近都做過一次呢個低位嘅，等我望一望先。45.2啊，呢度有個中樞啊。好啦，咁就嗱，再上啲都有個，哇！呢度3個中樞啊，嗱呢度都有個中樞頂。就比較貼近現價，咁就大約47.1。嗱，擺個 VIP 位先。好啦，嗱，再上少少都有一個中樞頂。嗱，呢個咧就係較早前做咗出嚟一個頂分型啦。咁啊冇乜力啊，即係較早前嘅意思就係3月10號啊，星期一啊做出嚟啊，49.4啊。掂一掂啊，個中樞頂之後就冇力啊，翻落去啊。咁啊睇下呢個都係40遮住咗49.3啊，呢個中樞頂都係 VIP 位啊。好啦，咁啊睇下呢兩個中樞可唔可以突破到啦？呢個頂部嗱，企得到嘅中樞頂成件事唔同晒噶，咁啊個支持力會大啲嘅。咁亦都如果落到去中樞個頂部咧，做一個反彈嘅話咧，嗰個都會係一個買入點嚟嘅。嗱，好啦，低少少呢度自己日線佢有一個支持位嘅44蚊。嗱，咁所以佢個分野比較清晰啲嘅，你見得到嗰啲中樞嗰個差距比較平均少少。咁嗱，呢度4個位咁都係啦。嗱，望下而家呢一筆落嚟，睇下會唔會有機會去到45.2呢啲位先至做一個反彈啦。係咪去過46.3啊？嗱，記唔記得頭先講啊？30分鐘同60分鐘呢度一個中樞嚟嘅。咁但係如果我用日線去做個總結嘅話，就望下45.2呢啲位附近會唔會有機會做一個反彈啦？定係話喺一個細級別嘅中樞裏面已經會做一個反彈。咁呢度大家可以參考住先。咁因為我用日線做緊個總結，所以我都擺咗日線啲位喺度俾大家睇嘅。嗱，都係啦，企穩45.2，睇下有冇機會挑戰47.1企穩啊？唔係講升穿，琴日曾經升穿過，但係冇力。跌翻落嚟，咁啊47.1企得穩嘅話，睇下有冇機會上攻49.3。嗱，因為而家做緊一筆落嚟，咁我自己會睇嗱，如果45.2跌穿咗，就要小心啲啦，睇下會唔會機會落深少少去到44蚊呢個日線呢個低位啊，曾經係跌穿過中樞嘅一個底分型上翻嚟呢個位做咗個支持位嘅，咁睇下呢個位會唔會穿啊？但係暫時我自己覺得1號位應該相對地穩陣嘅，因為第一中樞底部，第二有條5天線喺度，第三呢度都有一個類中樞。嗰個中樞底喺呢度附近，咁所以我覺得1號位應該比較穩陣嘅，咁大家可以做個參考咧呢啲。咁好啦，我哋做個睇翻嗰個籌碼先。嗱，籌碼46蚊啊，呢個位比較多籌碼嘅，新籌碼喺47、48、49呢啲位都有啲新籌碼操作入去，咁所以你見得到密集區啊45到49蚊左右，咁就比較籌碼密集啲。咁呢度大家睇下去到呢啲位嘅時候，會唔會個沽壓都會重翻啲啦？咁我哋睇埋嗰個副圖先。嗱，主力仍然 keep 住喺度噶，維持緊個秩序，咁所以你見到嗰個股價都個形態上邊都幾靚嘅，咁啊因為有主力喺度維持秩序啊，咁啊嗱蟹貨縮緊上去嘅，咁啊你見得到主力有少少收啦，但係短炒為主啦，咁啊即係短炒客多咗啦，應該係咁講，咁但係仍然維持住一定嘅紅色喺度係一件好事嚟噶。好啦，咁啊嗱，我哋望埋個統計先。嗱，咁啊我哋望下對上10日嘅統計啦。咁啊，大家嗱，如果唔明大師嗰啲術語啊，咩叫一筆上一筆落啊？嗱，都係啦，再呼籲大家啦，去睇翻呢一個教學啊，去 playlist 裏面揾教學，或者喺嗰個 description 下低我都擺一條 link 喺度噶。咁啊，大家可以喺嗰度撳入去個教學 folder，睇晒所有咩叫裂口，咩叫頂分型，咩叫底分型，咩叫一筆，咩叫金叉，咩叫中樞，睇晒之後再翻入嚟聽片，你就會有共鳴噶啦。大家都好唔好啦？我哋望翻對上10日，5支陽燭，5支陰燭啊，3升6跌1平手啊。咁啊，10日前48.1毫半收市，咁即係 VIP 位啊，喺呢個2號位上邊嘅
咁就成交有274億，即係平均一日27.4億啊。琴日有24億，咁啊爭咗少少啦，爭咗3億左右。咁啊平均價47.08蚊，咁啊琴日46個半啊，爭咗5毫子多啲啲。咁就上下波幅啊，大約有4個6㗎。咁都係嗱，俾你哋思考下係啦，望下琴日嗰個收市價，望下個成交價，跟住之後唔係成交價，望下個成交量，跟住之後望下10日前嘅收盤，望下個平均價，跟住再望下嗰個總成交，自己除翻10，咁啊你睇到啲乜嘢？再望下嗰個個圖表，咁啊大家思考一下啦，呢啲 data 俾到啲咩大家啦？咁好啦，我哋做埋個 simulation 先，咁大家記得 like、share、comment、訂閱大師哥頻道啦。咁啊，記住過嚟呢個 YouTube 撳鐘仔同埋訂閱先有用啊。咁啊好啦，咁啊望下先，我哋呢度琴日收46個5毫半一號位，咁啊跌咗 1.17%， 成交多咗 6.6% 啊。咁下跌成交多，咁但係都比起平均嗰個10日少嘅，咁都 OK 嘅，暫時叫做冇話特別個沽壓好重啦。咁就47個4毫半啦，最高位啊，咁啊喺個 VIP 位上邊，但係掂一掂就跌翻落嚟，咁啊最低46個3啊，都企喺一個位，企到喺呢個1號位上邊啊。好啦，嗱今日我哋望一望啦，嗱翻到嚟，咁啊暫時個股價你見到收窄緊嘅佢嗰個走向，咁我睇下啦，嗱如果今日繼續延續一筆落去啦，個情況會係點啦？嗱跌1%去到大約46蚊嘅話，咁就 MACD 個變化都已經出咗嚟，你見到個柱都多咗噶啦。咁即係代表咩？個下降力度都比較大。咁嗱，如果補埋嗰個小裂口，去到1號位嘅話，個情況就會比較差啦。咁呢度都有個小頂背啊，大家要留心啦。嗱，好啦，嗱調翻轉，如果今日上嘅話，咁又會點咧？嗱，呢一筆如果係咁樣啊，完咗一筆落嚟啊，上去做翻個底分型，咁啊要升穿翻個 VIP 位啊，41.7，佢先至有機會做到個底分型啊。咁但係呢個底分型都唔係個力度好大㗎。咁啊點樣個力度先大咧？多1% 咁上下啦。咁呢度個力度先大。咁你見到 MACD 線柱都會縮翻上去嘅。咁但係要睇下今日個市況係點啦。就我自己覺得佢呢一筆落嚟，成交有少少偏即係比起平均啊，有少少縮嘅話，咁睇下呢啲位會唔會去到再落深少少先至做一個反彈？因為暫時而家都係頭先講啦，46個零呢度有個30分鐘同60分鐘級別嘅中樞，睇下會唔會喺去到大約46蚊邊，或者補一補個裂口，然之後反彈啦。咁啊呢個今日翻到嚟睇下個走向係點啦。咁好啦，嗱中國平安啊都係啦，4個位俾3個你哋做參考先。咁啊1、2、3號位有冇機會1變2，定係1變3啦？今日睇下個情況點樣啦。好啦，平安保險今日係咁多，大家睇位做人啦，下次再講，拜拜。